啲人話我可能最輕。你係邊個？叫咩啊？哇！你而家係？我應該係點樣即係影相啊？全部啊！而家係佢老母個仔叫咩名 Brooklyn 佢老母個老婆叫做 Victoria Caroline Beckham。成個名揼撚，成個姓揼撚咗佢啊！即係教咗之後，佢講係。全部都係㗎。即係成個姓揼撚咗佢真係會。係啊。車撚咗。日本都係㗎。即係要黃曉欣喎，自己要住嗰個玩嗰邊嘅話。係啊。我嗰陣時去英國，跟住嗰個海關嗰人問我阿媽點解你唔係跟你老公姓啊咁樣咯。舊英國佬舊。跟住我爸答佢話呢個係 Hong Kong Chapter， 但係 Chinese 係要加㗎嘛。一定要加咩 ？Chinese 係會加咯。即係啲黃婆係會變咗做黃前曉欣咁樣嘅。係啊。一定會加咩喺個 passport 度？如果你講 tradition 啊，passport 應該唔會。你諗下林鄭月娥佢個 passport 應該寫咩？唔知啊，夠啦。接受唔到，改姓冇腦㗎。咁啲文件咪跟住一齊改結婚之後。係啊。有播翻出去睇下呢度。冇啊。即係老閪插部電腦度。即係呢部最撚出名就我嘅叫 mini USB 啊。mini USB 呢個叫 mini， 即係唔係手機嗰啲。唔係 mini USB。佢嗰個窿係之前舊機嗰啲 mini USB 嘅。嗰啲叫 mini USB 嗰度。手機 Android 叫 micro USB。係總之我抄翻啲垃圾嗰度咧，我舊咗唔啲 Motorola 嗰啲先咯。嗰啲就係咯，係啊。啲人睇呢個。咁你有冇帶呢部啊？呢個寫歐飛嘅。係咯，但呢部係2014出嘅。咁即係條線即係戇鳩嗰啲線。但啲人話有你出現嘅片全部都係粗口。冇錯。嘟緊咗啦，全粗口啦！我哋要傾個劇本，俾我哋定係做啲乜嘢？玩蟹啊！蟹魚。佢本身話個 channel 名叫做左手黨。左手黨或者左三個或者魚蝦蟹都得。點解叫魚蝦蟹？我係魚，我係蝦，我係蟹。我哋自認啊嘛，咁嘅樣呢度就，屌到，呢個扮上次㗎，扮上次有泰國東國我都扮，即係嗰幾日扮出名啊，扮出2、3級咯，呢啲4、5級咯，即係國泰啲嘢扮一線喺度，有線，嗰啲基本上好超貴喎，3、4千蚊張，扮佢又做乜嘢？啲人話下次有地方住可以遊下。下次地方住行去日本遊啫，我哋而家遊到1K 度，慢慢儲下啲。9啊先，台灣先，台灣住台灣老閪遊咗去。喂，行上福建先，直線攞個hot sauce就係呢下就係90度直線佢嚟對住呢個船啦。Train arrives in 2 minutes. 列車將於2分鐘內到達。列車將於2分鐘內到達。我睇唔到啊！黃偉邦買咗1日之後同我講，佢想買部有芒。其實都係多餘。當你真係要用呢部嘢就你係得睇嗰個芒。我要睇啊嘛。咁你而家你而家做緊嘅嘢其實用電話做到㗎嘛？你呢啲係擺 Extreme Sport。咁所以我咪一路都買。其實如果攞嚟睇個樣好傻，打個先。
同埋我去泰國嗰陣時話唔買，你話我戇鳩。踩車嗰個，一掉佢入去入邊，都有好。啲人話你撞到成個嘢爛咗。我上網打 Google 卡車有幾間。私はchocolate borders。私は中意靠抽象。我就爭出，因為冇長講啊嘛。有啲真係冇長講，真係有啲講呢個字。